前行越來越遠，走過每日，親眼證實世界在變質，圍牆越來越厚，光天與化日，怎麼心會開始變黑？最美的一幕，徹底刪走我，再不可失去什麼，便無懼代價與結果。無人會問我有沒有真的快樂，時間若到了，便轉身離座。無人信任我，我沒法可說清楚，謎語漸爆破，誰亦沒處躲。讓我消失以後，誰會念着我？我哋長興嘅仇人就喺呢度。我新志堅宣布接管為社團嘅話事人。你話魏德禮另有其人，咁佢而家喺邊啊？唔係我帶隊衝入嚟，你暴露咗我身份啦！車上面有箱錢，夠你安享晚年。但我覺得新志堅搞咁大壇嘢，唔係淨係單純想做長興嘅話事人。四塊玉牌裏邊有長興秘密所在地嘅指示，揾到長興嘅秘密，就等於掌握咗長興嘅命脈。Deep Web 真係冇嗰四塊玉牌嘅資料。Sorry 啊，牛老先生保密功夫真係做得好好，我到而家一條有關嘅項目都揾唔到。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同肥佬合作？新志堅之前外國潛伏咗咁多年，而家突然間蒲頭，仲話要同你平分，根本就唔係佢一向嘅作風。我覺得呢件事有啲唔尋常。你都唔知，佢頭先嘅嘴臉，直頭想俾個氹我踩咁。你自己都覺得呢個氹，咁仲需要考慮咩？但係直覺話俾我聽，佢提到長興嘅秘密係堅嘅。但有時半真半假嘅大話先係最厲害。就算我秘密係真嘅話，我都覺得今次係一個氹。你睇下係咪真係需要搏？新志堅手上仲有3塊玉牌，我錯過今次嘅話，可能就會錯過長興嘅秘密，甚至乎俾佢獨吞。咁我要重建長興嘅機會就越嚟越渺茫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可以冇得掂呢個老狐狸嘅，我係冇異議。睇下你自己有冇信心。喂 Sir， 單 case 嘅銀行單同帳簿喺呢格。我記得有2本帳簿㗎，剩翻本嘅。請 Sir 好似嚟睇過啲證物，係咪仲喺佢度 Sorry， 喂 Sir， 我而家出去同請 Sir 攞翻。得未啊？我碌咗好耐等你㗎喎。卓海佢哋收到風，刮到你，我唔方便現身。SI 唔係你話事咩？你由得佢哋查我啊？我阻唔到卓海㗎。得，你即管玩嘢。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我點會蝕你啊？保護玉牌最緊要啊！我塊玉牌喺54號落架，你將你嗰3塊放埋入去，佢哋走晒之後先攞出嚟啦。有一個疑似新志堅嘅人進入保齡球場喎。佢仲有閒情逸致上碌拎，會唔會有伏啊？就算係有伏，我哋咁多人係咪啊？上去睇下。唔見新志堅喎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周圍揾啦。
冇出去，長開喺度。佢哋走咗啦，出嚟。佢哋玩謝我啊！而家我點走？佢哋成班喺晒大堂，下樓梯走啊，冇事嘅。好，再聯絡啊！興家立業，辛志堅話過，呢4塊玉牌係長興嘅42張經，入邊唔通收埋咗啲嘢？玉牌上面有蠟，白蠟嘅熔點唔太高，未夠90度嘅溫水就可以去到蠟。德、街、堂，呢3個係花碼，427，原來收埋骨灰龕。成粒鐘噶咯喎！你黃庸，你錢係多，但係冇乜品味喎，幾億身家，買埋啲流嘢。邊個真嘅？真嘅，真嘅應該剝落個頭會爆喎。嚟，我幫你試下。誒，邊個？俾啲時間我，5億唔係條小數目。你未諗住抌波張撚花神啊？你都唔想你同啲靚仔嘅曳曳相傳到通街都係㗎。堅哥，我會盡快俾筆錢你，批相同埋相底，可唔可以？當年你揾長興做嘢，俾痛腳我哋揸住，已經行錯第一步。而家冇得討價還價，
快啲！係嘅，係嘅。喂，我唔怕豬隊友，最驚冇對手。你嚟做我對手咧，一定打得過人。出邊風大浪大，邊哥你今日約我嚟，唔係淨係為咗打保齡咁簡單啊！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好難啊！仲有啊，都唔知係咪最後一次。你冇轉彎抹角啊！有嘢快啲講。有個秘密要同你分享。我知道魏德禮係邊個，你都想知道咧？打贏我話俾你知啊！一局定輸贏？一球定輸贏。殺你！邊個保到就邊個贏。輪到你。少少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彩嘅，好彩咪得咯，頂得住壓力，我輸得心服口服。我當咗咁多年差，少少壓力頂唔住，今日就唔會企喺你面前啦。健哥，咦？面到服輸喎，你係咪應該話俾我知邊個係魏德禮啊？魏德禮就係咁樣話俾你聽，我唔信你喎，我有啲想反口喎。喂，健哥，聽日呢個時候帶齊啲人馬，我要隆重其事介紹魏德禮你識，我包你一定好驚訝，我冇反口啊！執波走。諸葛亮派人去華容道捉曹操就影都冇，轉個頭曹操就約你去碌鈴，你係咪放走曹操嗰個關羽啊？咩都唔知，你太睇得起我啦！我邊有資格做關羽啊？申智堅就同曹操一樣，都係梟雄。就算你係諸葛亮在世，都好難對付佢。申智堅話：你聽日去保齡球場可以見到魏德禮。冇錯。喺同門宴嗰陣，申智堅肯定未揾到魏德禮，因為認咗做魏德禮，所有擾亂到佢哋。我諗喺同門宴之前，佢都未知道魏德禮嘅身份。可能係魏松山話俾佢知，但魏松山而家喺邊？仲有幾塊肉，有咩咁重要？我哋仲未搞清楚。不過有樣嘢可以肯定，申智堅同魏德禮係敵對嘅，所以佢要你去。佢想借助長興仇人去對付魏德禮。咁我就唔明，我知道我憂愁，但係點解關事嗰啲人全部唔喺度？要話俾我知啊！因為卓 Sir 唔想中申智堅隻棋。鮑師講得冇錯，同門宴嗰陣，我哋為咗揾出魏德禮，所以同申智堅合作，但係咁做太危險。申智堅隨時會犧牲我哋唔可以俾佢帶住嚟走。歡喜哥同長興有心結，之前為咗對付魏德禮，連天堂同阿妹都綁架過，所以尤其要瞞住佢。因為長興仇人，驚俾人報仇，就置身於事外，所以就拉我同阿鮑師落水。你唔知我哋去死？申智堅要見嘅人係我一定會一齊去。所以我同鮑師兩個去，有咩事我哋都容易有照應。我認為我同卓 Sir 去係最好。咁啊，Madam G 係咪負責後援啊？咁即係用我哋嘅 CIB 資源啦。我係想你監視保齡球場裏裏外外嘅 CCTV。而家你哋 CIB under SIA， 我唔知道韋佐榮對呢件事嘅取向，可唔可以唔話俾佢知？你好彩啊，因為我有私人關係，可以越過 SIA 同埋 CIB 幫到你。憂心，咁啊真係麻煩啦，孔明小姐，幫我哋借東風。唔好客氣。家姐啊，你下星期咧新居入伙，係時候買張床褥啊！終於唔使瞓你酒店嗰張啊，越瞓越攰。我而家租嗰度咧係 service apartment 嚟㗎，包晒所有家私，唔使買啦。
咩啊？床褥啊，一定要買啊！咩都可以唔使買。我哋咁多時間啊，係瞓覺噶嘛，梗係揀張好噶啦。過嚟試下。你唔係唔知道你家姐幾忙噶啦，一日冇話8個鐘啊，6個鐘我都瞓唔到啊，唔使買啦。咁辛苦啊，梗係要買張好噶啦。我送俾你啊！送俾我？唔使啦，唔該。兩位有咩幫到你哋㗎？其實咧，我家姐咧想買張床褥啊，但係佢平時咧成日對住部電腦，腰酸骨痛，有啲咩啱佢啊？咁不如佢揀張密度高、承托力強嘅床褥啊，不如試下呢張啦。好啊，試下。試咗咁多張啦，我覺得呢張嘅感覺最似我哋細個一齊孖鋪嗰張床，不如就呢張好唔好？咁而家你買床褥俾我啊，定係買床褥俾你自己啊？咁我以後好多機會都去你度瞓噶嘛，張床褥我都有份喎，我梗係要俾意見。啊，係喎，家姐啊，我屋企都好似要買張新嘅床褥噃，買呢張好唔好啊？你屋企張床褥咧就唔應該問我嘅，應該問你同埋韋卓榮先啱，你兩個先用家嘛。仲有啊，你而家已經大個女噶啦。唔使喺家姐面前怕醜㗎。你，咪住。講起韋作榮，我諗起啲公事啊。公事？乜你咁冇情趣㗎？其實我今日約你嚟，唔係淨係想買床褥，有一件事我想對 Cora 幫手。喂，德禮，我同你爺搞長戲嗰陣，你連胎都未投，而家撒兩下花招想過我一棟，你未夠班喎。你想點？唔使咁急住。喺同門演嗰晚，我見到你撲落火盆，係都要救翻長興個記人，睇得出你好緊張長興，俾你個廢柴老豆，你先有你阿爺個遺傳。你究竟想點？好簡單，你要代你阿爺同我一次過清算30年嘅恩怨。聽日3點要嚟保齡球場見我，係上次嗰間。做咩？仲考慮啊？我只要打個電話俾卓海，你個身份就會通晒天，你就會由正義嘅英雄變成通緝犯。好啊，聽日見。一陣間魏德禮如果真係出現嘅話，可能我哋要喐手。我哋要捉住佢，問清楚我釘下。個肥佬都應該冇咁順攤。卓 Sir，企喺度。今日好開心啊！一個人打波冇人騷擾喎。我點解一個人打波咧？因為我買起咗呢間保齡球場。點解要買呢個保齡球場咧？因為我啲錢多到使唔晒，要揈緊啲先安樂。知唔知點解啊？冇興趣知道啊？緊要啊！轉話題啊！我哋講歷史。就講你老豆魏松山，我同你阿爺都覺得你老豆係廢柴。如果將長興交俾佢實衰硬，所以一早未雨綢繆，諗定後着。當年我哋嘅社團其中一項工作就係睇啲有財有勢嘅人清理蘇州市，殺人、強姦、賄賂等等。今時呢班人，大部分已經飛黃騰達，但係佢哋估唔到
我同你係將每一件幫佢哋做嘅事都記低，保留證據。哦，原來嗰4塊玉牌嘅秘密就係呢本簿。前2日我勒索咗個富豪，我所得嘅錢唔單止可以買保齡球場，連起個大球場都可以。呢本簿係我阿爺留俾長興，你冇資格用。冇資格嗰個係你阿爺。你以為魏長興真係好叻啊？你同佢一黑一白呢個計劃係我諗出嚟㗎，所有嘢係我教佢㗎。佢用晒我嘅橋，賺最多嘅錢，結果將我踢出去，踢我去新西蘭種薯仔剪羊毛。你阿爺係一個忌財嘅小人，正仆街。你亂講，應該係我阿爺一早睇穿你養唔熟，所以掟你走。而家證明啦，佢冇錯㗎。你知唔知長興以前咁風光都係因為我啊？我翻嚟只係想攞翻屬於我嘅嘢咋。你而家應該照下塊鏡啊！你個招積樣，你個牙刷樣，你個衰樣同你阿爺一模一樣，不過都啱嘅。你阿爺爭我啲嘢，你代佢還。跪低，跪低，認錯。做咩唔跪啊？諗咩啫？你冇得選擇㗎，你條命喺我手上面。我要你生就生，要你死就死。如果你而家肯跪低，承認長興唔係屬於姓魏嘅，我或者可以回心轉意。我跪，我唔跪，你都會殺我。我點解俾你玩？我見你唔係好樣，所以我想放條生路你行啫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係唔明定唔想領情，要自尋死路啊？魏德利，你做咗咁多衰嘢，害死過咁多人。如果我將你嘅身份公開，你有冇計過有幾多人會追殺你咧？咪住！認錯咯！我記得我阿爺話過，一個人最痛苦嘅就係以為自己勝利在望，點知原來已經輸咗。你阿爺係契弟㗎，你連契弟説話都相信？有冇發覺個手機上唔到網？喺你頭先侮辱我阿爺嘅時候，我已經揾人用大數據locate晒呢度所有電話號碼，仲 block 埋佢哋。咁咪點啫？要公開你嘅身份，仲有大把方法。你個方法都係等救兵啫，唔使等啊！啲救兵唔會嚟。我要救兵嚟做乜啫？我近衛軍全部喺晒身邊，唔好諗住帶我遊花園啊！想扭轉個敗局啊，冇可能！我知你係陳槍手，但我話俾你聽，個槍點快點準，你一定贏唔到阿虎。我知射擊冠軍啊嘛，我仲知你有個女嘅，你好錫佢個，你又知唔知佢家喺邊？
新志堅約你見魏德禮咁大件事，你都唔同我講，我都知你聽到就會嬲噶啦。唔會喎，我冇嬲到。上次我逼你哋陪我一齊做人質，你唔講俾我聽係應該，但係你而家講咗俾我聽，我覺得已經好俾面我㗎。好彩你兩個冇事咋，卓 Sir，如果你瞞住我出事嘅話，我一定嬲你一世啊！你兩個冇事就好啦，但係全香港咁多車都冇搞錯，點解偏偏又會搞錯你嗰架係通緝車咧？識事，你係咪呢部車嘅車主啊？咩事啊，Sir？上個禮拜發生一宗致命嘅交通意外，肇事嘅司機不顧而去，而家俾警方通緝。涉案嘅車就係你呢部車啊！冇可能啩，Sir？咁請你翻去差館協助調查。而家先至改車牌 number 會唔會有啲古怪咧？我同卓 Sir 都咁覺得。關鍵時刻俾人當做係通緝車，唔係搞錯咁簡單。究竟係魏德禮做啊，定係新志堅做嘅？但係要改通緝車嘅名單都唔係咁容易。香港警隊牽涉咁多人，就算以前 Madam Chan 都未必做得到。而家咁樣搞一搞，即係睇唔清新志堅想佈緊咩局。你唔知啫，我知啊。估到啦，梗係卓 Sir 叫 Madam G 你睇晒保齡球場所有 CCTV 片係咪啊？咁魏德禮有冇出現？冇。咩事都冇發生 ，CCTV 會唔會俾人做咗手腳？唔會，我喺我家姐嘅大數據中心度 call， 實時睇實保齡球場咁多部 CCTV。可以睇直播嘅咩？而家好多 CCTV 都直接上晒大數據嗰度做智能分析。咁魏德禮係咪應該會出現嘅咧？本來應該去嘅，但係仲有冇去到？可能佢知道呢個係陷阱，會唔會好似你兩個咁啊？俾人阻住，所以去唔到咧。但係新志堅都冇出現，或者由頭到尾都係佢嘅空城計。咩都唔知。卓海，點解你喺度嘅？好明顯，我嚟呢度嘅原因係同你一樣。新志堅大鑼大鼓咁魏德禮會現身，呢度風平浪靜，有啲奇怪。似乎一切正常喎。你嚟早過我，有咩發現啊？我都以為 CCTV 唔夠現場睇得多，但原來180度同360度一模一樣。睇落係播緊 MP4， 但係好似 JPEG 一樣咁嘅。其實之後嗰啲 CCTV 我睇過晒，呢個落一集冇人翻工，亦都冇人嚟過。一場嚟到即係得個吉啦。有咩發現？一般人未必會留意到嘅嘢，你睇下，啲波個擺位唔同咗。咁睇嚟呢個現場有人睇住 CCTV 個畫面重置過。一般正常人肉眼都好難發現嘅，好彩你唔係正常人。咁即係話我同家姐睇嗰個 CCTV，好可能已經放大。除咗你同你家姐之外，有冇人知道你哋監視緊呢個現場？可能有人做咗手腳。我會查。Hi 師姐。Hi 師弟，叫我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做咩啊？中意咗我，想同我表白？好。哦。俾你發覺添。不過你有天堂師兄，我認輸啦。好識得氹我喎。坐。點啊？有咩想同我講？其實咧，我一直都係阿師姐你個 channel 個忠實擁躉嚟。多謝喎。咁我知你訪問過世界黑客組織嘅首腦，仲有冇聯絡？我係有訪問過，但係佢哋唔係一個組織，而係一班志同道合嘅 hackers。係咪首腦唔緊要？最緊要啲黑客技術夠勁。我有交情嗰個係喺幾次世界性黑客大戰裏面做 key man 嘅。咁咪啱晒。咪住，做咩啊？好，即係你知咁多年嚟，我都係做臥底啊！即係高科技嘅嘢，我又唔識。
最多係裝機偷聽、錄影、跟蹤、埋 target 新呢啲咁嘅老土嘢。不過 CIB 暫時流入 SIA 之後 ，SIA 引入大數據查案，我都知個大勢係咁嘅。你想我揾 hacker 幫你用大數據查案？唔係，我反而成日喺度諗，啲所謂嘅數據係咪真係咁準確？要 check 人手機、電腦係好方便 ，IP、GPS 想挖邊個出嚟都得。但係如果有人可以改咗啲 data 而唔俾人發現，咁啊好危險。你覺得通緝車嘅記錄同埋保齡球場嘅 CCTV 俾人改過？師姐真係師姐，我未講你係明？都唔係唔可以嘅，簡單裝個 Apps 都已經可以 fit 到 GPS。你係咪懷疑 Madam G 嘅家姐？我相信以大數據中心嘅技術可以做到，不過我唔好意思問 Madam G， 冇證冇據，懷疑錯人係冇啦，所以想麻煩師姐呢個客 friend 可唔可以幫我查下佢家姐有冇做過？我唔係專家，我答唔到你。不過 hacker 個朋友係有話過，喺電腦做任何嘢都會留痕跡。The Core 大數據嘛，哇！俾佢見識下世界級嘅 hackers 有幾犀利。咁啊，姿勢嚟啊，師姐，話唔定仲可以畫到魏德利出嚟。Sorry。哎呀，俾阿仙發現我哋優惠添。喂，咩？佢兩個就死？老闆啊，唔好意思，10萬火急，麻煩你幫我睇睇呢兩條金魚反咗肚啊！你睇下佢有冇得救？係啊，佢哋咧成個身側晒又唔游水，係咩事啊？唔會死㗎嘛？老闆啊，佢哋唔死得㗎。哦，魚標病啫。氣泵、暖管、天然飼料。老闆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你幫我救翻佢，我唔係嚟買嘢㗎，唔該你啊。係咪救佢哋要幾多錢啊？我哋俾啊。魚標病、血氧、水溫低、細菌感染咧，都可能係病因。咁係邊樣？睇個款咧就係便秘啦，仲有肥得滯，一定要減下肥。你講到好似人咁樣嘅，係真唔係㗎？咩啫？魚同人一樣，太肥唔健康㗎。餓翻去3日啦。嗱，食多啲纖維，苗條啲咧就冇事㗎啦。係咪真係得㗎？係，仲有喎，以防萬一，保暖同埋氧氣咧一定要做翻足㗎。佢兩個冇事啦，仲喺度眼金金望住佢哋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徐天堂同鄭妹好地地啊，突然之間又會出事，真係死過翻生。我哋兩個就死過翻生好多次啦。妹啊，今個月28號冇乜特別嘢做啊？今個月28號，星期幾啊？未嗰個禮拜嘅 weekend，好似冇日啊。嗰日個天氣咧，天氣唔錯啊，有啲陽光，乾爽，影相都唔錯嘅。做咩事啊？想帶我去行山啊？你身份證號碼幾號啊？做乜嘢啊？呢個係網上婚姻預約登記，填晒所有資料㗎啦，爭你個身份證號碼。徐天堂，搞咩啊？阿妹啊，如果呢一刻我要死嘅話，我最後悔冇做嘅嘢就係同你求婚。我知道係求其咗啲嘅，但我唔想後悔
我亦都唔想再等落去。戒指同其他嘢可以後補啊！呢兩條魚就係我哋嘅證婚人，鄭淑梅，你願唔願意嫁俾我？證婚人都冇反對，你唔會唔應承我？佢哋就算反對，你都唔知啦。佢哋唔會反對。多謝你，阿妹。有麻煩 ，The Core 嘅電腦系統受到黑客嘅攻擊。知唔知係邊個？我哋已經第一時間做咗反跟蹤，以佢哋入侵嘅手法同埋時間嚟睇，我覺得應該同一個國際嘅黑客組織有關。國際黑客組織點解無端端攻擊我哋？唔通受人所託？有可能。事後我哋做咗個大數據嘅分析，我哋都想知下究竟香港有邊一個同呢一班黑客有關係。結果我哋真係查到身邊有個人識得呢一班黑客。係邊個？鄭淑梅。咁即係話佢哋開始懷疑我，睇嚟要做啲嘢。仲有，佢攞咗 The Core 嘅 activity log， 入邊嘅資料係我幫你做嘢嘅記錄。咁你幫我修改死嬰身份嘅記錄，有冇俾佢哋攞到？我未確定，不過好大機會。你今次阻到鄭淑梅，始終有下次。格仔都唔錯啊！件件都打交叉咁，真係點？喂，即係代表唔中意咯，同平時有咩分別啊？咁你又話唔好咁正式啊嘛？而家呢啲咧就唔係正唔正式嘅問題，我係唔中意你咩衫咧，全部都咁花呢碌，咁多顏色，同埋咁緊啫。喂，你咁樣講，即係你好唔中意我平時啲衣着品味咁話咯喎？我不嬲都係咁話㗎，我唔中意你平時嗰啲咧，好花 fit 啊，好似去選港男咁。其實咧，你都一把年紀㗎啦，乜你真係好唔中意我啲天堂 style 咩？我淨係想嗰一日我哋兩個都可以特別啲啫，好唔好啊？你啲女人真係五時花六時變，一時又話中意，一時又話唔中意。揀個件俾你啦。好啊。老婆話事啊嘛。乖。你正式過門㗎你。佢成嫌啲西裝太齋，我可唔可以睇下？呢啲都係韓國新款嚟㗎。呢啲係攞嚟襯西裝㗎嗬？係啊，用嚟點綴簡單嘅新衣就最啱啦。唔該，包起佢。阿妹，係咪有咩好消息？我 friend 已經 hack 到蔣紀宏嚟香港之後活動記錄，但係仲需要一啲時間去解密。一陣間約你喺地下室見，用我部電腦打開嚟睇。咁啊好啦，唔該晒，晏啲再約。
呢件夠晒老正啦，哇！酒樓部長咁樣真係，我都忍唔住。幾多位啊？男家定女家？喂，點啊？揀咗呢套夠晒正經啦啩？型啊！係咪㗎？我着咗呢件嘢，我都分唔到自己係部長定係新郎哥啊！真係咁，影相一世㗎咯喎！喂，見到我真係暈浪啊！睇下，冇事，有份禮物送俾你。咩嚟㗎？幫我拎住。哇！又揀得幾襯喎，識唔識綁啊？綁到我童軍咁樣喎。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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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對立還是隊友？哪一個是我沒停留藉口？是有緣還是沒有？剛剛想要抽身，又再留後，是愛情還是追究？我跟蹤着你沒回頭路走，直到沒營救，午夜全無白晝，但我已沒法子放開手。想抽離，為何越沉越深？被你什麼吸引？我沒法講，請不要再問。天生理性未曾犯禁，卻感性的走近。